大家好啦，咁我今日咧就係會嚟 sell 翻一啲嘅滾口水、拉麵膠之類嗰啲啦，咁就係啦，咁就首先就呢嚿泡泡膠啦，係啦，呢啲黑色嘅係唔係嚟嘅？係一啲洗面奶嗰啲嚟嘅啫，係啦，即係都類似於裝飾嗰啲啦，係啦，係勁好拉嗰隻咯，係啦，係完全唔黐手嘅。咁係啦，我俾唔到個 cam 俾你睇啊，因為我個 cam 係啦。俾唔到俾你睇啦。如果你想睇詳細，就喺 WeChat 唔係 WhatsApp 嗰度講啦，係啦。咁呢嚿就拉到少少嘅 cream 啦，係啊，都少幾多嘅，不過中間咯，係啦。咁呢個咧就 set 翻去做5蚊啦。係啊，之後依嚿係類似牛奶膠嗰隻質感啦，但係其實呢隻係mix lime 嚟嘅，即係 mix 埋一齊嘅，即係 mix 咗嘅 lime 啦，係啦。係啊，好毒啦，勁好拉咯！係啊，係完全唔黐手嘅。係啊，係勁好毒嗰隻咯。其實，如果你係想嘅話，我可以俾埋呢啲貝殼俾你啦，因為呢啲貝殼本身喺呢度嘅。如果你想要嘅話，係啊，呢嚿就7蚊，佢仲有10蚊啦，因為都幾滿下啦。係啊，如果你想要，如果你唔想要，我可以幫你掹出嚟啦。如果你想要嘅話，我唔幫你掹出嚟啦。係啊，之後就係呢嚿雪糕膠嚟嘅。係啊。咁其實呢個係越玩越腍咯，係啊，呢嚿係加入輕黏土嘅，所以拉布唔係拉得幾多啦，即係佢係拉布係好快就會鬆落嚟咯，係啊。咁其實呢嚿你係如果你想拉到布，你加膠水都冇用㗎，你只係玩咗陣之後又變翻做呢個狀態咯。係啊，係灰色嚟嘅。係啊，冇色差嘅。係啊，完全唔黐手啦。係啊，呢個係好多 cream 咯，係爆 cream 啊！係啊，我唔係幾識拉啦，總之爆 cream 啦。係啊，冇燒到。係啊，咁呢嚿就 sell 翻佢咗6蚊啦，因為都唔係幾多，加上係用咗幾多材料下啦，唔算貴咯。之後 sell 翻一啲雜物啦，係啊 ，sell 翻啲整裝嗰啲材料之類嗰啲啦。咁之後首先就sell 翻呢啲嘅巾啦，係啊，所以係啊，冇事。係
巾啦，係啊，咁之後呢啲係整鬼死嗰啲巾嚟嘅，我冇用過啦，係1蚊1個嘅，係啊，係勁抵咯，係啊，1蚊1個啦。之後咧就 sell 翻一啲嘅都係雜物啦，呢個就係即係淋啲水落去啦，佢裡面包水嘅。之後咧，你如果淋啲水落去咧，就係咁啦，佢就會開成啲咁樣啦，係啦，係睇到得㗎啦。咁 sell 翻佢做3蚊啦，我買一包嘢都係4、5蚊啦。之後咧就係呢個嘅 NT 啦，係啊，冇用過嘅，係咁嘅，係啦，sell 翻佢做4蚊嘅，睇下勁唔勁啦，睇下咁嘅，睇下完全冇用過啦。之後 sell 翻呢 pack 嘢啦，sell 翻佢做7蚊，唔係6蚊，係啦，咁就有2張嘅 MT 嗰啲卡啦。係啦，就係咁嘅。係啦，我攞出嚟俾大家睇。係啦，咁樣嘅。係啦。呢 pack sell 翻去做5蚊，唔係6蚊，sorry。然之後就係一個嗰啲黐嗰啲價錢啦。係啦，呢個嘅。咁都幾多啦？之後仲有呢個嘅粒啦，咁 sell 翻去就6蚊，好抵啦。sell 翻呢個啦，呢個係你裏面有個樽同埋一巴掌種子啦。咁其實你即係大家有冇睇過小波子啊？小波子嗰啲咯，係啦，係咁樣嘅，呢個蝦嚟嘅，係啦，就即係有個杯裡面包杯嘅，之後裝啲水，再裝啲卵喺度，之後佢自己會生㗎啦，係啦，sell 翻去做4蚊啦，唔係3蚊。之後咧就 sell 翻呢啲嘅袋啦，買翻嚟6蚊，sell 翻去做4蚊啦，係啦，我即係用呢一個啫。之後 sell 翻一啲嘅珍珠粉啦，係啦，一包啦，咁 sell 翻去做3蚊嘅，我買翻嚟5蚊啦。我唔記得咗，唔知7蚊定5蚊。之後俾埋個袋，因為我驚跌粉啊。之後就係呢啲嘅袋啦，係啦，買翻原本係呢個價嘅，咁 sell 翻去做5蚊一 pack 啦，好似仲有30幾個，都冇幾多下嘅啫。之後仲有呢啲啦，小哈哈嘅包裝紙啦，咁樣嘅，即係呢度有個口啦，即係你咁折埋黐個貼紙落去就得㗎啦。咁係啦，呢個我係完全冇用過咯。買翻嚟4蚊啦，我 sell 翻去做3蚊。仲有呢啲係啦，呢啲嘅信封啦，買翻嚟呢個價啦。係啦，全部都係啦，咁 sell 翻去做 sorry， 係啦，呢個10蚊嘅，咁呢個就 sell 翻去做呢個3蚊一 pack 啦，其他嗰啲5蚊一 pack 啦，好平咯。唔好意思，大家等我一陣啦，之後都係呢啲信封啦，買翻嚟呢個價啦，sell 翻去做4蚊嘅。跟住仲有呢兩個唔係呢個嘅信封啦，咁 sell 翻去做2蚊啦。咁之後仲有呢個貼紙啦，但我嗰個 sell 翻都係佢做2蚊嘅。之後仲有呢啲袋啦，好似仲有原本係20個啦，我唔知用咗幾
幾個，得翻10幾個啦。咁我原價買翻嚟都係15蚊啦，係啦。之後咁我就收翻去做5蚊一尺啦，係啦，好平。之後仲超勁靚嘅啲啦，係啦，買翻嚟5蚊啦，收翻做3蚊嘅。咁我唔知大家有冇買呢啲嘅魔法叢林同埋呢啲嘅畫啦，係啦。睇下仲有2幅，唔係3，好多幅啊！咁係啦，我買翻嚟都係5蚊啦，我收翻去做2蚊一張啦。如果得嘅話，你買多可以1蚊一張嘅。咁呢個都係2蚊一張啦，全部都係㗎啦。係啦，咁樣嘅，後面都係咁啦。係啦，之後咁樣啦，係啦咁樣啦，唔同嘅，呢兩張一模一樣啦。之後都係咁嘅啫。之後仲有呢個魔法叢林啦，買翻嚟3蚊，我收翻去做1蚊嘅啫。係啦，咁我今段嘅 video 就先係咁啦，拜拜。